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想分享一個故事咧，就係一位居士啦，叫做親心啦。佢喺度咧就同大量嘅親字輩一樣嘢啦，佢從來都未見過上人嘅，佢只係喺學佛嘅時候咧睇過上人啲開示啦，跟住咧就非常仰慕上人啦，一路咧都好想去聖城修行啦，但係咧後來後來咧，佢咧就話咧，當佢諗住咧去搬去要卡人啊，去聖城參學嘅時候咧，有一晚咧，佢就夢見咗上人啦。跟住咧就對佢講，叫佢嚟。跟住咧，於是咧佢就搬咗去聖城啦。於是咧喺聖城咧有一段修行嘅時候咧。然咧就呢個最重點咧就係佢嘅故事。後來咧佢就走咗去當兵喎。係啦，一啲機緣之下啦，就走咗去當兵啦。跟住咧就話咧，但係咧新兵訓練就梗係好艱苦啦。佢講呢個經驗就係咧，有一次咧，即係佢哋俾人罰嘅時候，就喺呢個罰總之係烈日當空之下咧，就話就要係啦，咁咧就要喺嗰度咧就被罰啦。當時就企咗喺係啦，就話佢哋罰嘅時候咧，就要喺烈日之下咧就練軍姿啦。基本上咧就係一路咁企喺度，俾個太陽直曬，唔可以喐。而當時咧，佢哋已經有預備咗一啲醫護人員，就邊個暈低就即刻送去吊鹽水咁樣。咁咧就話咧都唔夠半個鐘，就已經有3個不知倒地啦。跟住咧，佢都已經開始頭暈眼花嘅時候咧，咁咧就跟住咧就即刻咧呢個心就喺度念咧，就係上人救命啊！呢個就係佢嘅5字真言啦。因為咧話佢喺聖城開始咧，就發覺呢5字真言咧，就真係有求必應嘅。果真佢一叫咗上人救命啊呢5個字之後咧，即刻就話咧喺頭頂嘅上空，突然間唔知喺邊度飄咗一嚿雲出嚟，啱啱遮住咗佢個頭。於是咧就變成咧喺烈日當空之下咧，就變成咧淨係得佢有一個小影遮到個頭啫。於是咧就咁樣奇蹟咁度過咗呢件事件啦。另外更加神奇嘅咧，就係咧佢就係話佢後來佢嘅部隊咧，因為作當兵啊嘛，佢嘅部隊咧要派去伊拉克打仗喎。就喺報到前一晚咧，佢就夢見咗上人。當時上人咧皺住眉頭就對佢講：你要去殺人啊！跟住咧佢咧講佢即係因為咧佢自己都知道咧呢件事係非常之唔好啦，所以一路都唔敢同上人講。即係講咗，我諗都係心入面同上人報告下啦。跟住咧，佢話佢喺係啦，去離開聖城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喺心入面問過上人啦。答案咧即係假使百千劫，此業不消亡，因緣聚會時，果報還自受啦。即係所有因都係所有因都有個果啦。殺人就梗係要填命啦。所以咧佢當佢喺夢中咧，上人問佢話佢係咪要去殺人嘅時候咧，佢就只係咧好內疚咁，即係同上人講，就話咁樣唔去得唔得啊？跟住咧，佢就話喺夢中嘅上人咧，就諗咗一陣，沉默咗一陣，跟住同佢講可以。跟住咧，佢第二日就醒咗，仲記得呢個夢，但係佢係諗，唉。都已經話軍命如山，都話要佢哋去伊拉克打仗，咁有乜可能改呢？於是佢就因為第二日就起咗身，就去去部隊嗰度報到啦。正當佢喺度填寫個人資料嘅時候呢，突然間有一個官長係佢哋當時部隊入面嘅最高執行官，啱啱企咗喺佢隔籬，跟住佢即刻敬禮啦。跟住咧，佢就同佢講：
佢個官長就同佢講：你喺新兵營直接過嚟㗎？咁啊，跟住佢就答係啊。跟住咧佢就講：咁你同屋企人已經好幾個月冇見面㗎咯喎。咁佢就答係啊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話佢官長咧突然間咧就皺咗下眉頭，就同佢講：你知道啦，我哋部隊一出去就要10幾個月，咁樣唔係咁好喎。咁然後咧就好奇怪咁就叫咗佢隔離個中士過嚟，跟住咧就同佢講：你將呢個兵調去 XX 營嗰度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話個中士當時就即刻面有難色。咁咧因為咧跟住就同佢講話：咦，我哋部隊已經出發啦喎。咁跟住咧個官長就同佢講：而家係咪要我教你點樣做啊？跟住個中士就即刻答：唔使，我會只係搞掂㗎啦呢樣嘢。咁跟住咧話咧官長咧先至露出咧呢個嘅滿意嘅神情，跟住就同佢講：你有咩事就揾呢個中士啦，如果佢幫唔到你，你就嚟揾我啊。講咗就走咗啦。咁跟住個中士就望住咗佢，跟住就問：呢個係你阿爸？跟住佢搖頭。然後咧佢就講：呢個你同官長係親戚啊？跟住佢亦都搖搖頭。跟住咧嗰個中士就同佢講：你知唔知要將你調去 XX 連，我哋要做幾多文件工作啊？咁樣。咁跟住咧然後佢就問就話：中士 XX 連係做咩？跟住中士就同佢講：你知道我哋成個部隊都要去伊拉克打仗，除咗 XX 連唔使。跟住咧佢就大吃一驚啦，咁先知諗咧，原來商人係唔係同佢講笑，商人真係幫佢調走咗佢，令到佢唔使去伊拉克打仗。所以咧佢就話啦，即係商人嘅願力同商人嘅法力真係不可思議。雖然咧佢嘅肉身唔喺度啦，而親自輩大部分根本就未見過商人嘅肉身啦，但係佢嘅法身咧依然喺我哋身邊啦。只要咧我哋係啦，即係只要我哋對佢有信心啦，求佢啦，其實商人都係有求必應嘅。所以咧，佢覺得自己真係好太過感謝上人嘅慈悲啦。話咧，佢基本上都知道自己去打仗去殺人係唔應該，都冇面咧同上人講。但係上人咧就自己親自去揾佢，喺佢嘅夢中入面，仲要幫佢。佢實在覺得自己真係實在好感恩啦。你對我有信心啊，我和你寸步都不離的，時時的看着你。我和眾生啊是最近的，very close。对我有一种信心的人，我发愿呢，一定要先度这个人成佛。